今次為大家介紹呢個酒店版清雞湯，咁咧就家庭式煮法。咁咧我哋就有老雞洗乾淨，飛水，去咗啲油，雞胸、雞腳、西芹、紅蘿蔔、洋葱、香葉、黑胡椒、蛋白。咁我哋嘅份量咧就係3.5公升嘅清水。咁先將啲雞殼咧咁洗乾淨，去咗油，飛水。呢個雞胸係飛水2片，雞腳6至8隻。咁如果留翻嗰個雞髀咧，咁如果唔用咧，即係唔煮食咧，咁大家可以放埋落去清雞湯度。咁跟住咧1茶匙黑胡椒，1條紅蘿蔔切割，西芹切割2條，洋葱1開2，蛋白3個，香葉2片。咁我哋就可以製作呢個酒店版家庭式清雞湯啦。而家我哋準備咗3.5公升嘅水，將嗰啲材料咧就放咗落去。咁開呢個大火，等佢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收細火。咁我哋將呢個清雞湯咧大火滾起之後咧，就將佢關細火。咁你睇到佢微微咁滾起嘅，微微咁滾起咧，就滾去2個小時。咁2個小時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咧就可以落埋其他材料啦，就落呢個香葉黑胡椒2片香葉，1茶匙黑胡椒，就可以倒埋啲蛋白落去，將佢啲清湯雞裏邊嗰啲微細物同埋啲雜質咧，就可以凝固黐住嘅。咁咧令到個湯咧更加清澈。而家可以睇到咧，倒咗啲材料落去咧，蛋白啊同埋黑胡椒、香葉落去咧，咁你又可以睇到啲蛋白咧浮咗上嚟，黐住啲雜質同埋啲血水，咁樣令到個湯咧更加清澈。我哋咧係再煲佢2個鐘頭，即係前後總共係煲4個鐘頭，3.5公升嘅水。佢睇到啲湯咧係微滾，係不斷流動嘅，好輕微咁滾起嘅。而喺呢個家庭版清雞湯咧，就已經煲咗4個鐘頭，攤凍佢。咁你可以睇到啲清雞湯啊，嗰個顏色啊，好清澈嘅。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濾布或者隔篩咧，就過濾咗佢。